The next station is Narita JO35. The doors on the left side will open. Please change it for the Narita Line for Abiko and Sawara. 乗り換えのご案内です。我孫子方面の快速上野行きは6番線から14時16分の発車です。お乗り換え時間が見せかかっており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田原荻野方面の中心は5番線から14時40分の発車です。お降りの際は車内にお忘れ物をなさいませんようご注意ください。まもなく成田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。1番線の到着、お出口は左側です。文化藝術館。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最後一集，我而家就喺成田。成田市呢個附近，大家睇下有咩唔同？首先嚟講句，往左行就係郊區，比較細嘅一個城市咯。呢度就係巴士總站啦，呢邊藝術館，加上嘅就係黐交通嘅公司，不動財產即係買屋㗎啦。嗰邊應該係間公寓或者係間公司。呢邊係食嘢嘅地方，而呢度坐車嘅地方。咁呢度就係我哋返香港前嘅最後一集，咁就會詳細介紹下成田有啲乜嘢好嘅玩嘅啲地方。成田同埋東京有啲唔同，橫濱同埋嗰個鎌倉有啲唔同嘅，就係呢個城市比較細。咁你見到啱啱大家會見得到，我會有一段叫做火車片入邊見到成田市中心、成田市一帶係有
係個農田耕種嘅地方。跟住我呢度係叫做派出所啦。咁睇一睇，睇到未？大眾買肉料理，睇下有冇嗰啲好食嘅鋪頭。想試下咖喱飯都冇，睇下有冇咖喱飯食下今日。即係可以下超市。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就係停車場啦，婦產科醫院。跟住呢邊都係個停車場啦。咁呢邊就係好似係賣嘢嘅地方，推背啊嗰啲咁啊，食嘢嘅。睇下手信地。咁呢邊就係好似居屋咁嘅地方，醫院。咁大致上呢邊嘅格局都係咁細間嘅嘢證券。業中呢度就係佢嘅全景咯，大致上就咁咯。咁轉頭見啦。即係陣間先啊嘛，調下隻胃先啊嘛，冇錄埋先入去嘛。繼續行，睇到幾得意，紅色嘅昆蟲，天牛啊，原來係。嘿嘿，原來隻天牛。跟住呢度就有啲係買啲手信嗰啲地產店啦，仲有玩蛇，又係食嘢嘅地方。睇到未？全部都係手信地，老海屋。哇塞！禁止飲食呢個地頭，即係唔可以食嘢嘅地方。
想買手信嘅人就嚟呢度行啦。呢度最出名嘅就係花生，第二就係栗子，第三就係鰻魚，就係咁。幾靚喺呢度，呢個停車場。好啦，今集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使唔使咁近影啊？我想我会开始想